跟住再 FA 咁樣光槍咁樣射兩嘢咁樣，射一支，即係唔係 FA 咁樣射兩嘢，射一支啊！一路行，嗰支光槍一路行一路射，但係就冇 FA 咁痛噶喎。如果咁樣講，嗰支光槍單飛咁樣啊？但係你有兩管炮喎，咁就即係個爆風或者個射咁樣啊？咁就真係咁啊！即係點都要攞翻爆。咩講緊新嗰部？知啊 ？OK OK。講緊新嗰部支援機。冇大魔唔好去我嘅，唔好太衝啊！我哋習慣咧，睇下有個位可以見到啊。對面 GWR， 我見到啊，180mm 嘅。屌，點解我射嗰時佢就走咗？慢慢射下啦，係咯，慢慢射下咯。佢都係漸漸啫嘛，頭先一個飛咗上去，唔好理佢，佢慢慢過嚟。佢有個走咗去側邊，打中咗有人。哇！點解打中咗佢會上咗上邊嘅？咦？好似後邊有人係咁打嘅咩？打我邊話上邊啊？屌你老味係！打咗佢先係，慘啲。我佢哋全部三個犯用一個招啊！好難打喎，都係咁啊。咁冇用格鬥咯，我哋都係。唔係，如果做都得喎。其實我覺得不過兩個犯嘅，一個招換一個格鬥應該冇問題。我都要俾人打喎。上邊跳上我都幾煩，搞掂。死晒啦！係慘。即係上邊跳落嚟嗰隻咧，佢隔住兩個燈佢都賺到我。唉。嗰個冇血就嚟死咁樣，又成啖死真係。搞咗下。搞咗爭少少。見到啦。呢個鐵石，哇！點解有啲力嘅？要兜大圈啊！呢個，到你叫先。跳上去咧又。又跳翻落嚟啊！有翻基地啊！屌又夠落嚟得。唉，打呢個先。打咗隻，屌到尾真係爆腳仔添佢嘅。
嗰個支援就死。啊，支援仲未死？會唔會啊？係啊，我俾人搞咗，哇咁都仲難嘅咯，低啲。點解打中佢剩翻少少？但係你嗰炮射落去唔係會停嘅咩？係咯，我射咗佢啊！唔係我嗰個炮唔會停啊，光炮嚟啊！而家贏緊100咋？EGC 做咗 A 4，同埋我哋頭先喺個基地人哋個 B 點度打緊住。我哋應該拉翻後開邊。始係啊，應該拉翻好少少嘅，但係拉到先算。我呢度俾人射。我做得都得，俾人反推講下啫。揸翻過嚟啊！翻緊。近嗰啲咯，不如咁埋 EGC 啦，近啲。我哋加點啊！我哋而家贏緊㗎，我哋贏緊㗎而家。單仔度打啊！我哋而家贏緊㗎，但唔好太急咯，唔好太急咯，我哋慢慢攻咯，佢家輸緊㗎嘛。我慢慢射下佢，我啲炮可以射到過去啊嘛。嗰個支援得射大半。勾低佢，咦？仲未勾低？講啦。幾個嘢講？乜點啊？我 A 座我都解到啊，身佢斬我。單嗰個少少。打死我應該。哇！好彩撳到3個人啫。不過今次贏喎呢鋪，呢鋪應該贏。掂。你咁冇機會出啦，咁近。贏緊啦，我哋贏緊千幾 OK。只係呢啲線冇死，應該唔會俾人唔會俾人反推。我去緊啦，我基地出緊，都冇時間，我2秒1秒夠啦。唔會死。哇危啊！有點危。係咯，黐線。都冇問題係。但係你有冇加咩一級嗰個重新將術？哦，咁得啦，起碼好多啦，係咯，好多啦。C 位好似唔係好掂喎，我哋咁樣射法，會唔會好似 F 位好啲啊？咁係我哋大份啲喎。